輝哥，我唔做啦。哇，又係你，上次又話唔做，今次又唔做，咩事啊，師傅？你又話淨係做雞煲放題嘅，而家拍埋啲視頻，搞埋啲咩噱頭嘢，而家又做埋啲牛雜煲，做埋啲活鰻魚燒烤嘅，你仲要搞幾多嘢啊？而家仲做埋啲手切潮汕牛肉，屌！而家又搞埋羊腩煲，咁你做埋佢啦，我唔做啦。客人係食得開心啊，呢個飯我得唔得啊？我都好攰㗎，我日日由開工做到收工，每分每秒都冇停過，我好頂唔順㗎。嗱，師傅冷靜啲，我都知道你攰㗎啦。嗱，唔使講嘢，下個月直接加你人工，做得好嘅，年尾分花紅，俾埋個股東你做啊！再加上而家羊腩煲做得咁火，全靠有你繼續努力。輝哥，我知㗎，我俾心機做㗎，但係，咦，你頭先講嗰個話俾埋股東我做，係咪真㗎？梗係啦，我點會呃你啊？你都知道我輝哥賣月餅出身㗎啦。嗱，師傅，聽日帶埋你屋企人咧過嚟食我嘅羊腩煲大齋放題，慢慢食，入我數。